好，唔該弟兄。嗱，咁屬靈爭戰呢，其實係現今好多嘅教會呢，係比較忽略嘅事情噶。因為今日好多基督徒佢哋都唔知道，其實我哋每時每刻都喺度作戰嘅狀態當中。我更加聽過呢，有信咗主好耐嘅基督徒同我講呢，佢就係話：哦，撒旦啊，你諗佢有咪有咯，你諗佢冇咪冇咯，你當佢冇到啊，佢就唔會攻擊你噶啦。嗱，其實呢種諗法咧係好危險同埋好無知㗎，因為當人啊，你察覺唔到撒旦嘅存在，你冇留心去防備佢嘅時候咧，佢就可以為所欲為啦。聖經好明明嘅話俾我哋聽，屬靈爭戰係非常之嚴肅而且好實在嘅事情嚟㗎。所以如果你認為屬靈爭戰根本唔存在，又或者你冇喺戰場上面嗰種嘅警醒嘅話咧，基本上啊，弟兄姊妹，你已經失敗咗，你已經戰敗咗，難怪你會覺得撒旦唔會攻擊你，因為你早就已經係佢手下敗將啦，係咪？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全世界都臥喺嗰個惡者，即係撒旦嘅手下。呢個並唔係話神唔再掌權吓，而係呢度提醒我哋，自從就係因為亞當夏娃犯罪，人嘅主權啊就轉交到去撒旦嗰度。你記唔記得當亞當夏娃神創造出嚟嘅時候，哇！佢真係海陸空三軍總司令噶嘛，係咪啊？天空嘅飛鳥啊，地上嘅走獸啊，海裏嘅魚啊，都係人去管理嘅。但因為撒旦引誘咗我哋人類犯罪咧，呢個主權咧就轉交咗喺佢手裏面啦。所以由嗰陣時開始，撒旦就對人係擁有一種轄制人嘅能力，因為人有罪。聖經中啊，甚至乎稱呼撒旦係世界的王。佢係呢個世界嘅王係咩意思啊？係講明神係容許喺神容許嘅範圍之內咧，佢喺呢個世界上暫時啊，佢係擁有某種嘅權柄。再加上主耶穌曾經咁講，你哋都好熟噶。佢話盜賊來，無非係要偷竊、殺害、毀壞。呢個正正係撒旦要做噶。所以當你將呢幾段經文加埋一齊，你再諗下，你慢慢就會發現呢一場嘅屬靈爭戰係幾咁嘅嚴肅，係真實嘅事情啊！弟兄姊妹，保羅更加不斷嘅提醒我哋，佢提醒我哋要時刻去為主爭戰。佢話要為信仰打那美好嘅仗，我哋要持定永生。保羅又話要作耶穌基督嘅精兵啊！精兵仲要去討我哋主喜悅啊！保羅話你應當和我同受磨難，我哋受磨難受苦難唔緊要噶，好像耶穌基督嘅精兵。當兵嘅人，保羅話係唔俾世俗纏身，佢主要一個目的就係使到那召兵嘅人歡喜。所以我哋去為主爭戰，我哋唔怕撒旦攻擊，我哋唔怕受苦，我哋唔怕苦難，因為我哋一定要討主嘅喜悅。喺戰場上面，保羅話要剛強，佢話你哋要警醒，要喺信仰上面站立得穩，要作大丈夫，你要剛強。所有基督徒都必須知道噶吓，弟兄姊妹，喺你信主嗰一刻，我無論你願意定唔願意，你已經參戰噶啦，你都已經喺戰場上面要去打噶啦。因為聖經話喺你未信主嘅時候，我唔知你知唔知我哋係咩情形。喺我哋未信主嘅時候呢，佢話你們因着自己嘅過犯同埋罪惡原是死的。我哋嘅靈原本係死嘅，因為我哋嘅過犯同埋我哋嘅罪惡。佢話保羅話那時你喺過犯同埋罪惡之中行事為人，你因為未信主嘛，你都隨着時代嘅潮流，亦都服從呢個空中掌權者嘅首領魔鬼，就係現今喺叛逆嘅人，即係唔信主嘅人身上運行嘅靈，運行嘅邪靈。和合本話就係話你喺信主之前呢，其實你係信服於魔鬼嘅。所以頭先嗰句經文就話全世界都臥喺佢嘅手中，你原本係屬於撒旦嘅，喺你未信主之前，你服喺佢嘅手下。但係神就將我哋由撒旦嘅手上面拯救過嚟。所以聖經話他救我們脫離咗黑暗嘅權勢啊！撒旦嘅權勢係黑暗嘅，本來我哋喺佢權勢嘅底下轄制住嘅，但係將我哋遷入他愛子主耶穌基督嘅國裏面，我哋係神國有份嘅子民，我哋喺愛子裏面，我哋嘅罪就得到赦免，我哋就能夠得到救贖。
所以雖然我哋已經蒙恩得救，由撒旦嘅權勢裏面拯救咗出嚟，唔單止唔再俾佢轄制，但係弟兄姊妹，雖然我哋係咁啊，你唔好忘記啊，撒旦係唔甘心嘅，佢仍然好想喺我哋生命裏面掌權嘅。佢有咩企圖啊？佢企圖係要奪去我哋喺基督裏面嘅自由啊！佢要令到我哋同神嘅關係逐漸嘅疏遠，甚至乎佢哋要我哋同神嘅旨意去脫節啊！我哋知道神喺我哋每個基督徒身上都有佢嘅旨意，我哋所求嘅就係神嘅旨意喺我哋嘅身上得以完成，得以完全。但係咧，撒旦咧，佢就要我哋係叛逆神，唔行神叫我哋行嘅路，係神同神嘅旨意去脫節。嗱，我唔知你知唔知道啦？撒旦個名係咩意思啊？有冇人知道撒旦呢一個名咩意思啊？聽唔到？係啦，敵擋基督啦，即係佢抵擋者啦，敵擋基督非常好。佢話即係咩事呢？就係凡係神所做嘅事，佢就要去抵擋；凡係屬神嘅兒女，佢就要設法同我哋作對。佢甚至想得着我哋，將我哋拉入佢嘅網羅當中。你一定要知道，佢嘅目的好清楚。佢要人遠離神，等人呢唔好愛神，唔好親近神，唔好信耶穌。呢一切正係我哋屬靈仇敵不斷喺度做緊嘅事。整本聖經啊，佢都話俾我哋聽。我哋有睇到歷世歷代，其實係有一班屬神嘅人，佢願意信服神，為主爭戰。如果你想知道佢哋係邊個呢，就請你今晚翻去睇希伯來書第11章啊，由舊約一直係咁講噶。咁佢哋咧都係憑住信心，係為神作戰到底，從不讓步嘅。希望你今晚睇嘅時候可以得到好大嘅鼓勵。嗱，其中有一段咧咁樣描述，所以你就知道咧真係唔簡單。佢話有啲人係點咧？遭受戲弄、鞭打，甚至乎係困鎖、監禁，被石頭打死，被鋸死。你知唔知邊個先知被鋸死啊？鋸開一半啊！以賽亞，本來人哋係皇室嘅人嚟嘅，被刀殺死。佢哋披住綿羊、山羊嘅皮，到處奔跑，受窮乏，遭患難，被虐待，原是這個世界不配有的。因為佢屬於神嘅國，呢個世界根本唔配有呢一班咁愛主嘅人。佢話佢哋漂流無定，喺曠野、喺山嶺、喺石洞、喺地穴嗰度棲身。弟兄姊妹，你覺得今日信耶穌好難咩？你覺得遵守神誡命好難咩？你睇下以前歷世歷代嘅人，嗰啲基督徒，我哋嘅弟兄姊妹，佢哋點樣遭受呢啲逼迫，佢都唔會離棄神，佢都願意為主。佢哋係一班好忠心嘅神嘅僕人。所以弟兄姊妹，啟示錄叫我哋要至死忠心。我希望我哋大家一齊真係去為主爭戰，我哋一齊，我哋至死忠心。神就係好需要呢啲我哋咁嘅僕人去為佢爭戰嘅。好啦，你而家明白點解我哋要爭戰？因為撒旦唔甘心要將我哋攞翻嚟，搶翻嚟，同埋佢想人去背叛神，做親乜都要敵擋神。咁我哋爭戰打仗第一件事，你認為係乜嘢啊？你要認識你仇敵係邊個，係咪？所謂知己知彼，百戰百勝，呢個好重要噶。所以你一睇個樣呢，你就知道我哋嘅仇敵係邊個啦。佢就係呢一個魔鬼撒旦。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剛才嘅講道有講過，撒旦原本咧係有能力嘅天使長，佢又靚又有智慧，係護衛神寶座嘅受膏天使，佢係最親近神噶，就護衛喺神嘅寶座隔離。但係佢就係因為咁，佢好驕傲，佢要與神平等啊，與神同等啊，於是佢就背叛抵擋神，結果咧就被神打咗落嚟，成為空中嘅掌權者啦。所以耶穌話：我看見撒旦好似閃電一樣從天墜落啦。嗱，大家都知道喺以賽亞書14章啦，同埋以西結書28章咧，嗰度嘅經文，佢一方面喺度形容緊當時嘅巴比倫王，同埋亦都一個好衰嘅叫推羅王。但當你睇到呢啲形容詞嘅時候，你就知道呢兩段嘅聖經，佢係遠超過
講地上君王嘅。所以好多嘅神學家都認為呢度其實喺度描述緊撒旦。可能以前你都睇過，但我呢度同你再睇一次啊。嗰度話到呢個係以賽亞書14章，佢話明亮之星、清晨之子啊。哇！呢度講到撒旦被造時嗰種光芒同埋尊貴。佢話你怎麼從天上墜落呢？你這傾覆列國怎麼被砍倒在地上呢？你心裏面曾經話我要升到天上，我要高舉我嘅寶座去到神嘅眾星之上。你知唔知舊約嘅星其實係代表邊啲啊？咩人啊？舊約嘅星係代表天使，成班嘅天使之上只有神一個啫嘛。但係撒旦話我要喺天使之上啊，咩意思啊？佢要同神同等。佢話我要坐喺聚會嘅山上，喺北方嘅極處，有咁高得咁高。我要升到雲嘅高處。你知唔知我哋嘅神先住喺三重天噶？我哋嘅神係住喺三重天。佢話我要升到雲嘅高處，我要使我自己像那至高者一般同等嘅意思。撒旦想同神同等，佢咪又係咁樣誘惑夏娃？你記唔記得佢同夏娃點講啊？神叫夏娃亞當唔可以食個分別善惡樹嘅果子，吃的日子必定死。但係佢就同夏娃講：你食嘅時候你食啦，你食嘅時候你眼睛明亮，你就會同神一樣啊，你就會同神同等啊，能知道善惡。所以佢自己係咁墮落，佢就咁樣去引誘人去墮落。夏娃以為真，食咗又俾埋亞當。結果唔係同神一樣能知善惡，係睇到自己赤身露體嘅羞恥。好啦，喺呢個以西結書又咁講，主耶和華這樣說：你係完美嘅典範，滿有智慧，全然美麗。你曾經喺伊甸神嘅園中有各樣嘅寶石作你嘅衣服，你話靚到幾緊要？仲要係紅寶石啦、黃玉啦、金剛石啦、水蒼玉啦、紅瑪瑙啦、碧玉啦、藍寶石、綠寶石、翡翠，寶石座係用金做，呢啲都係你被造嘅日子已經預備好。所以我睇到神創造撒旦嘅時候係幾咁嘅靚，幾咁嘅美麗。然後聖經話俾我哋聽，你係護衛寶座受膏嘅基路伯。意思基路伯即係天使嘅意思，佢意思係受膏嘅神真係認同咗佢係分別為聖，嚟到喺神嘅寶座隔離去侍奉神嘅。佢話我安置你喺神嘅聖山上面，你喺閃爍如火嘅寶石中間行走。所以你睇到咧，撒旦原本嘅地位真係好高，接近神寶座嘅旁邊侍奉。然後經文話，從你被造嘅日子起，你嘅行為都無可指責，直到喺你中間有咗罪孽為止。所以弟兄姊妹，撒旦被造嘅時候係完美嘅。嗱，我唔知有冇人問過你一個問題啊，即係嗰啲唔信嘅人，佢話做乜神要做個撒旦出嚟啫？其實神佢冇做撒旦出嚟。佢做出嚟嘅係一個極為榮耀聖潔嘅天使長，係撒旦自己自甘墮落。嗱，就好似如果某人殺咗人，你唔會走去鬧人哋阿媽噶，你做乜生個殺人犯出嚟啊？你都知道唔係咁啦。所以我哋可以回答嗰啲唔信嘅人，神冇創造撒旦出嚟，神創造出嚟嘅係一位好漂亮、好有智慧，就喺佢寶座旁侍奉佢嘅基路伯嘅一位天使，係佢自己墮落。嗱，天使咧都係有呢一個自由選擇嘅權利嘅，所以咧係一班天使，我講過啦，頭先1/3同埋撒旦，去選擇墮落，選擇去抵擋神。佢話聖經話，所以神話我就將你當作污穢之物，從神嘅山將你拋棄。佢話護衛寶座嘅基路伯啊，我要將你從閃爍如火嘅寶石中間除掉，因為自己嘅美麗而心裏面驕傲，又因為你嘅光彩敗壞咗你嘅智慧，所以我將你拋喺地上。神就將撒旦打咗落嚟啦。嗱，弟兄姊妹，我又要話你聽，撒旦呢唔單止打落嚟，佢3級跳喎，一級打落一級，一級打落一級。我而家話俾你聽，
撒旦被打落嚟嘅時候呢，佢係呢個世界嘅王，聖經亦都話呢，佢係空中嘅掌權者，喺呢個空中佢可以掌權。到咗7年大災難嘅時候呢，佢就會被打落地上。啟示錄話天上發生咗爭戰，米迦勒同佢嘅天使同埋龍呢就作戰，呢個龍就係撒旦啦。嗱，所以呢，我哋中國人話龍吉祥啊，其實喺聖經裏面呢，紅龍添啊，係紅色嘅，我哋又話紅係吉利啊，全部都唔啱。聖經話龍就係撒旦，龍同佢嘅天使即係嗰啲邪靈呢，都起嚟應戰啊，即係同天使長米迦勒爭戰。龍抵擋唔住，天上再冇佢哋嘅地方，於是呢，嗰個大龍就被摔咗落嚟，佢就係嗰個古蛇，即係昔日去引誘亞當夏娃犯罪過嗰條蛇，又名叫魔鬼，又叫撒旦，係迷惑普天下人嘅。佢被摔喺地上，佢嘅天使亦都同佢一齊，即係呢啲邪靈呢，就被摔咗落嚟啦，佢就打咗落地，然後又再跳一級，打落無底坑。頭先我都同大家睇過，有位天使從天而降，佢攞住呢個無底坑嘅鎖匙同埋一條大鎖鏈，就捉住嗰個龍，就係古蛇魔鬼撒旦，將佢捆綁1000年。嗱，我哋唔好以為呢，我哋嘅神收拾唔到撒旦啊，冇辦法啊，所以撒旦而家仲喺度喎。唔係，你睇下到最後啊，使乜我哋神出手啊？一個天使搞掂佢啦，即刻啦，捉住佢就已經可以將佢鎖落無底坑，中意韞佢幾耐就幾耐。神喺呢度話韞佢1000年。咁天使將佢呢拋喺無底坑，然後就關起嚟，用呢個印去封上。所以撒旦就出唔到嚟，咁變咗呢，地上到時係有千禧年嘅國度，1000年冇撒旦喺度，而耶穌基督同我哋會地上掌權，我哋到時已經復活，呢個係啟示錄噶。咁以後呢，必須暫時釋放佢，後來呢，就釋放咗撒旦。撒旦出嚟之後呢，就迷惑列國，然後呢，就一齊去攻我哋，去攻神嘅聖城，即係我哋去攻我哋，但我哋唔使打嘅。主耶穌咧叫火從天而降咧，就可以燒死晒佢哋。好啦，然後又再被打落邊度咧？就被抌落火湖啦。那迷惑他們的魔鬼被拋喺硫磺的火湖裏。所以我話弟兄姊妹，你唔使話好驚睇啟示錄，啟示錄你一定要睇，因為係耶穌基督嘅啟示。撒旦唔想你睇，因為佢唔想你知道佢嘅結局。佢唔想你知道佢最後都係失敗。等你以為佢好犀利，你就會好驚佢。等你以為我哋嘅神收拾唔到佢，所以佢而家先留喺呢度。其實唔係嘅，呢全部呃人嘅。所以我哋唔使驚，你一定要睇啟示錄。然後呢，從上文所有嘅經文，我哋就可以對我哋嘅仇敵撒旦有一定嘅認識。頭先我都話啦，知己知彼，百戰百勝。你一定要認識撒旦係即係啲咩人。咁既然撒旦係屬於靈界，即係話我哋唔係同有血有肉嘅嗰啲人嚟到去爭戰啦。所以聖經係話俾我哋聽，保羅就係今日嘅經文講，因為我哋嘅爭戰呢，對抗嘅人唔係有血有肉，而係執政掌權管轄呢個幽暗世界同埋天上嘅邪靈啊。嗱，從呢度我哋又學習到，無論人點樣去攻擊我哋，點樣去傷害我哋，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俾人傷害過，甚至乎係傷得好深。但係佢哋都唔係我哋嘅仇敵嚟，我哋嘅仇敵喺佢哋背後控制佢哋嘅撒旦魔鬼，先係我哋嘅仇敵。所以或者而家你會明白，點解耶穌叫我哋要愛我哋地上嘅仇敵，要為迫害我哋嘅人去禱告。因為有血有肉嘅人唔係我哋嘅真正仇敵，唔係我哋真正敵人。撒旦嘅角度，你睇呢一段經文，係一個活生生有系統有組織嘅一個屬靈黑暗權勢嘅角度。因為呢，撒旦本身啊，佢就係空中掌權者嘅首領，佢係最大嘅。但喺佢之下又有分執政啦、掌權啦、管轄黑暗世界同埋天上嘅邪靈。你知唔知天使有唔同等級㗎？所以有天使長啦，有普通天使啦。墮落嘅邪靈都有唔同等級。你記唔記得頭先我話我媽媽除咗可以醫病，佢仲可以趕鬼啊？點解佢可以趕鬼啊？其實佢哋做戲俾我哋睇啫嘛。因為我媽附喺佢嗰度嗰個靈係高過，好有呢一個權柄，黑暗嘅權柄，佢係高過其他嗰啲小鬼嘅嗰啲邪靈，所以佢咪趕咯。
咪可以趕到咯，明唔明啊？你又會問，唔係喎，耶穌話明㗎，如果自己攻打自己嘅國，會站立不住嘅喎。喂，你以為佢真係毀滅咗嗰個附喺嗰個人身上嘅邪靈咩？佢做戲俾我哋睇嘅，只不過叫佢嚟走啦，跳過去第二個嗰度。你明唔明啊？所以聖經係講得好清楚嘅，佢哋咧係一個活生生好有系統嘅組織嚟嘅，有管理黑暗世界、有掌權嘅、有執政嘅，仲有呢個成個天上嘅邪靈。所以從呢度我哋學習到，無論人點攻擊我哋，都唔係我哋嘅仇敵，我哋嘅仇敵係背後控制佢哋嘅撒旦。嗱，咁撒旦咧，佢有保羅話咧，仲加得人驚。佢可以裝作光明嘅天使喎，所以你話我哋爭戰啊，我哋作戰係咪真係要好警醒啊？係咪？一陣我會同你講全副軍裝，咁你就知道點樣作戰。我真係咧，我自己經歷好多爭戰，無論係屬靈方面啊，或者係肉體上人對我嘅爭戰都好多嘅，但我哋唔怕，我哋只要係為主嘅勇敢嘅去爭戰就得啦。撒旦又用各樣嘅方式出現嘅喎，喺個聖經。頭先我同大家講過啦，佢係稱為古蛇，又叫做大紅龍。咁呢個呢，就啟示錄12章9節同埋20章2節話俾我哋聽嘅。咁彼得呢，佢就形容撒旦係咆哮嘅獅子啦，因為經文呢，彼得叫我哋務要警醒啊嘛。佢話因為你哋嘅仇敵撒旦如同哮叫嘅獅子，佢點啊？佢遍地遊行，佢尋找可吞噬嘅人。撒旦都要吞埋我哋，佢成日遍地遊行，睇你有啲咩弱點啊，睇你有啲咩缺口，佢就去攻啊。弟兄姊妹，撒旦好知我哋弱點嘅，佢會叫猶大出賣主，你又唔見佢叫阿約翰、阿雅各、阿彼得，點解？佢哋唔貪錢噶嘛，佢哋好愛主噶嘛，你點引佢引唔到噶？但猶大真係好貪錢噶。約翰福音淨話俾我聽啊，門徒約翰話佢成日偷取嗰個錢囊嘅金錢嘅，因為佢負責管錢嘅。所以咧，撒旦遍地遊行咧，佢睇我哋點樣，知道我哋有咩弱點，佢去攻我哋。撒旦嘅名字我頭先講過，佢就敵對者，係敵對神。而魔鬼嘅意思就係毀謗，專門毀謗神，亦都毀謗人嘅。其實佢喺夏娃面前已經毀謗神啦。佢之所以叫你唔好食，佢驚你食咗之後同佢同等啊嘛，能知道善惡啊嘛。你估佢真係愛你，叫你唔好犯罪，話你吃的日子必定死啊？你不一定死，你必定不死。佢咪講我哋神嘅壞話咯，毀謗神，毀謗人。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應該都有。好容易啲人會毀謗你，無緣無故會毀謗你。撒旦喺度工作，撒旦仲稱為世界嘅王，整個世界服喺佢手下。佢更加稱為世代嘅神，佢專門弄瞎人嘅心靈嘅眼睛，叫人聽咗福音之後心硬唔信主噶。呢段經文呢，你就睇到最後嗰度最低嗰行，這些不信的人係被呢個世代的神弄瞎了他們的心眼，使他們看不見基督榮耀福音的光。所以我哋傳福音嘅時候，之前呢，一定係先要迫切禱告。弟兄姊妹，我為咗呢個講座，為咗頭先主日崇拜嘅信息，我禱告咗好多。而阿 Cindy 好 nice， 即係同弟兄姊妹都為我去禱告，因為我真係有過去2個禮拜呢，好多邪靈嘅攻擊，但係我哋唔怕。撒旦專要做呢一樣嘢，我哋就求聖靈喺嗰個人嘅心裏面去作工。既然我哋對手撒旦咁強大，我哋就唔可以掉以輕心。你唔好低估佢嘅能力，但係同時我哋又唔好將佢睇得太高，因為撒旦畢竟都係被造物，佢畢竟係神創造佢出嚟嘅，我哋嘅神先至係全能嘅創造主。無論撒旦點猖狂，點樣有權勢，佢都一樣仍然要喺神嘅權柄底下，佢一定會受神嘅管制嘅。更加何況弟兄姊妹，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已經得勝。聖經點樣講啊？
佢話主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已經塗抹了在律例上所寫攻擊我們有礙於我們嘅字句。咩意思呢？主喺十字架上面佢嘅寶血一滴一滴嘅流，已經塗抹咗我哋所有嘅罪狀。呢個律例上就係話律法所定嘅罪。我哋喺神面前被定罪，因為我哋係一個罪人，但係我哋嘅罪狀已經釘咗喺十字架上，係主耶穌基督嘅寶血，佢已經塗抹咗啦。佢把它切去釘喺十字架上，意思係主已經為我哋還晒所有嘅罪債，既將一切執政的掌權的擄來。嗱，又執政的掌權的，即係邊啲人啊？邪靈撒旦。佢話將佢擄嚟，咩意思呢？意思佢話明顯給眾人看啊！你明唔明咩意思啊？以前打勝仗嘅君王騎住白馬咁翻嚟，後面咪拖住嗰啲俘虜嘅示眾啊嘛，即係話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已經勝過撒旦定邪靈啦。佢哋係俘虜，耶穌基督已經有權柄將佢哋擄嚟，係要明顯嘅俾眾人去睇。所以我哋嘅主得勝嘅權柄唔單止佢自己有，佢賜咗俾教會。所有基督徒身上都有耶穌基督寶血嘅遮蓋，有寶血作界線，嗰個係撒旦唔能夠靠近。所以我哋趕鬼呢，一定要先求耶穌基督嘅寶血，係咪啊 Cindy？ 蓋住我哋，係咪牧師？咁樣先至可以嘅，因為撒旦係唔敢靠前嚟嘅。主耶穌曾經對彼得講，你都可能記得嘅。佢話西門西門，撒旦想要得着你們，唔係淨係想得着彼得，係得着成班嘅門徒，12門徒，唔係猶大又唔係啦，已經得着咗啦，即係對班門徒講嘅，係耶穌臨上十字架之前同佢哋講。佢話西門西門，撒旦想要得着你們，好似篩你哋篩麥子一樣。點樣篩麥子啊？你都知啦，嗰啲麥嗰啲殼咪唔愛咯，糠皮啊嘛，就用嚟燒㗎咋。咁裡面嗰一粒咧，先至係有用。所以篩佢哋好似篩麥子一樣，麥子係最貴重，係神所要嘅。撒旦就更加想要。換句話講咧，你越被神重用，撒旦就要對你攻擊越大。但你唔好驚喎。我哋唔怕嘅，神會保守住我哋嘅，呢個神嘅應許嚟嘅。所以我哋咧必須留心今日嘅經文，教導我哋點樣去戰勝撒旦。每個人打仗都要着軍裝嘅，神都唔會俾我哋赤手空拳同撒旦作戰噶。正因為我哋嘅敵人都唔係肉眼可睇到嘅，咁所以我哋所用嘅武器咧，都係唔係可以睇到物質界嘅嘢，乃係神所賜屬靈嘅全副軍裝，係你肉眼睇唔到嘅。所以我要一一同你解釋呢一副軍裝係點嘅。軍裝咧，一着要着全套，缺一不可。你缺一樣嘢，你就唔能夠戰勝撒旦噶啦。好，等我哋睇下今日嘅經文，保羅究竟點樣教導我哋？我哋一齊讀啊！最後，你們要靠主的大能大力，在他裡面剛強，要穿戴神所賜的全副軍裝，使你們能抵擋魔鬼的詭計。咁點解保羅話最後呢？因為係呢一個以弗所書第6章係最後一章嚟噶。咁如果你睇上文呢，你就知道呢，保羅係教導信徒點樣喺生活上能夠榮神益人。到最後呢，保羅想更進一步去提醒信徒點樣喺屬靈爭戰嘅生活上能夠得勝。首先我哋爭戰嘅唔係靠自己，呢度講得好清楚，我哋必須靠住神，並且要喺神裡面去剛強。呢一場嘅爭戰，你要咁樣，呢一場嘅爭戰，佢嘅首要條件就係呢兩樣嘢。你唔可以靠自己，只可以靠神。你一定要剛強。耶穌話佢咁樣講㗎。耶穌說：我看見撒旦像閃電一樣從天墜落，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去踐踏蛇同埋蠍子啊，即係嗰啲邪靈啊，勝過受敵一切嘅能力，絕對冇乜嘢能夠傷害你哋。所以弟兄姊妹，神有呢個應許，權柄俾咗我哋，你唔使驚嘅。佢點樣犀利，你都唔使驚，你唔使睇佢過於太高啊。所以呢度話俾我聽，只要你係依靠神，就必然有從神而嚟嘅權柄同埋能力勝過撒旦。既然我哋已經有咗能力，咁我哋心裏面就要剛強，你就要唔好驚。
因為如果你心裏面唔剛強，就算外面有神嘅軍裝都係冇用。你要打仗，你就要鬥志強，你要心裏面嘅信心強。你諗下，點解一個牧童大衛竟然可以打敗一個巨人哥利亞，連掃羅都驚咗佢，全部以色列民都驚咗佢？係因為大衛佢係心裏面剛強。大衛對非利士人點講？佢話你嚟攻打我，係靠你啲刀，靠你啲矛槍，靠你啲槍，但我嚟攻擊你，係靠我萬軍耶和華嘅名。萬軍嘅耶和華，佢要講埋俾啲非利士人聽，驚佢哋唔知係邊個，就係你哋所辱罵嘅以色列軍隊嘅神啊！大衛係完全靠住神嘅能力，所以佢先夠膽咁勇敢咁剛強。佢知道萬軍耶和華面前，巨人哥利亞算不得什麼。所以喺我哋嘅咁全能嘅耶和華神面前，撒旦亦都算不得什麼。嗱，你記唔記得喺舊約摩西呢？當佢將任務要交俾邊個？邊個係摩西接棒人啊？約書亞，係啊，我聽到時時說說，我知道約書亞。新約嘅保羅呢，又交棒俾邊個啊？係啦，提摩太。但係如果你留意聖經呢，佢哋兩個都講同樣嘅話，佢哋都叫佢哋要剛強壯膽。保羅話神所賜俾你嘅係剛強嘅心，所以咧，面對撒旦嘅挑戰，第一樣嘢你唔可以驚，係撒旦要驚我哋，唔係我哋要驚佢。我哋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嘅仔女啊！因為你信咗主就有權柄作神嘅兒女，即係話我哋係邊個？王子同埋公主啦。咁你使乜驚佢啊？雅各書仲話，頭先阿牧師都有同我哋睇嘅，佢話只要我哋信服神，務要抵擋魔鬼，魔鬼必定要離開你們逃跑啊！係邊個要逃跑啊？魔鬼啊，唔係我哋啊！所以弟兄姊妹，我想同你講，其實趕鬼唔係恩賜，趕鬼係權柄嚟嘅，每一個基督徒都有㗎，但係睇你敢唔敢啫嘛。趕鬼唔係恩賜嚟㗎。你睇下哥林多前書所講嘅恩賜，冇話趕鬼。喺頭先主耶穌所講嘅應許嘅時候，佢話我見到天使，佢話我見到撒旦墮落，好似從天好似閃電一樣，但係我已經賜你哋權柄。當時點解耶穌咁講呢？就係有70個人呢，佢去趕鬼翻嚟，佢話鬼都服咗我哋好開心。所以耶穌就講呢一句說話，我已經俾咗你哋權柄，所以每一個基督徒其實都有權柄去趕鬼嘅，唔係恩賜嚟嘅。但你最緊要唔好驚，你要剛強。你一驚呢，佢就可以攻你噶啦；你一驚呢，你就冇信心噶啦。咁當我哋靠住神嘅能力，又有埋剛強嘅心，再穿起神所賜嘅全副軍裝，我哋就可以抵擋魔鬼嘅詭計。咩叫詭計啊？詭詐咯。你知唔知原來咧，耶穌鬧過撒旦，喺撒旦裏面係冇真理嘅，全部都係謊言。因為耶穌曾經咁講，佢話他即係撒旦，從起初都係殺人嘅，而且佢想我哋死嘅，不守真理，因為佢心裏面根本就冇真理。佢說謊係出於自己啊，成日去呃人，佢本身就係說謊嘅，亦都係所有說謊人嘅父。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好講大話，如果唔係，你就認賊作父噶啦。你知唔知啊？佢係說謊人嘅父，撒旦根本就冇真理，想人死嘅。好啦，已經好了解呢一場爭戰，好了解呢個撒旦啦。咁而家我就要同你講呢一個嘅全副嘅軍裝。嗱，其實呢一副軍裝係神自己嘅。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喺舊約有咁樣記載，我睇下係咪係啦，我整多咗一個。呢度以賽亞書話俾我哋，他就係我哋嘅神，穿上公義嘅鎧甲，戴上救恩嘅頭盔。所以神係將佢嘅自己嘅屬靈軍裝俾咗我哋。神嘅屬性，佢嘅本身就成為咗我哋同撒旦作戰嘅能力啦，成為咗我哋必須穿戴嘅屬靈軍裝。因為佢嘅屬性係公義嘅，佢係願意去拯救嘅，所以佢都係穿上公義嘅鎧甲，同埋戴上救恩嘅頭盔，亦都成為呢啲就成為我哋嘅屬靈武器啦。所以你對神一定要好認識。
你要認識神唯一嘅途徑，勤讀聖經，明白真理，明白之後要行出嚟，再經歷神愛嘅偉大，你又去經歷神應許嘅信實，神大能嘅彰顯，神點樣公義，點樣聖潔，你嘅信心就會慢慢喺經歷裏面不斷嘅成長。信心係有生命嘅，佢會成長嘅，但係你一定要對神嘅話語好認識，你一定要信而信服，咁樣先得㗎。好啦，軍裝第一樣嘢，保羅話我哋要用真理當作帶子束腰。嗱，喺耶穌嘅時代咧，羅馬嘅士兵嘅軍裝中咧，你睇到咧，佢束上腰帶係非常重要㗎，因為腰帶啊可以用嚟固定城褲嘅盔甲嘅，原來，而且腰帶咧仲會懸掛住嗰啲其他嘅武器，係要嚟準備行動去作戰。而且對當時嘅人，你唔好話軍人啊，對當時嘅平民百姓啊，原來咧腰帶咧都係佢哋準備行動嘅象徵嚟噶。因為原來古代嘅人着嗰啲衫咧都係好闊噶，係好鬆闊嘅長袍嚟噶。如果你想向前衝走得快啲，或者你要去作戰，你一定咧就要將你嘅衣服翹上嚟，攝落個腰帶度，咁你就方便行走啦。如果唔係呢，件衫會絆倒你。所以如果唔係呢，我哋唔用真理當作帶子束腰呢，撒旦都可以絆倒我哋。所以神嘅軍裝，保羅第一樣嘢話真理當作帶子束腰。真理係咩？真理係咩？神嘅話語咯，聖經所講嘅咯，係我哋作戰嘅根基嚟噶。佢要穩固我哋其他屬靈嘅裝備嘅重要裝束，使到我哋唔會跌倒，唔會被打敗。嗱，換句話講咧，最緊要你去同撒旦爭戰咧，你必須先認識神嘅話語，你要熟讀聖經，你要知道神嘅真理，先至可以為佢爭戰嘅。唔知道你有冇諗過，而家嘅世代咧，有幾多基督徒叫做聖經文盲啊？文盲我哋知道啦，唔識讀唔識字啊嘛，好多基督徒都聖經文盲嘅，係咪啊？你哋識讀個字，但你唔知裏面嘅意思，你唔明，你亦都唔去讀，所以已經輸晒啦。弟兄姊妹，千祈唔好咁，你要去讀聖經。你知唔知呢？天國好似點呢？有個寶座，有個人，即係有寶藏啊 ！sorry。埋咗喺地下，賣咗自己所有，都要嚟買呢笪地，掘翻出嚟。我可以話俾你聽，弟兄姊妹，聖經呢，你要掘㗎，你越努力去研讀呢，裏面嘅真理就睇到，你越睇到 amazing， 你越願意嘥時間用你嘅努力去掘呢，越嚟越多寶藏出嚟。我記得我成20年前，我聽唐崇榮講到，佢話佢一打開聖經，有道光直照到佢心裏面，佢可以明白神嘅真理。哇！我嗰時幾羨慕啊！我祈禱就係話，神啊，我幾時先打開聖經？你嘅話語好似道光嘅照落嚟，等我能夠明白你。我今日可以。點解我今日可以啊？因為我用咗好多年，20年啊，我不斷去研讀聖經，不斷去學習。聖經係好奇妙嘅，弟兄姊妹。你會睇到一啲線呢，係由舊約拉到去啟示錄嘅。耶穌基督啊，創世記第3章，嗱，呢啲係我額外話啦。創世記第3章，女人嘅後裔要傷蛇嘅頭，要傷你嘅頭，你要傷佢嘅腳跟。耶穌基督已經出嚟啦。女人嘅後裔就係耶穌基督，佢要傷撒旦嘅頭，因為佢嚟就係要毀滅撒旦。但係撒旦要傷佢嘅腳跟，即係咬佢一口，即係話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已經要付代價。然後磐石呢，代表耶穌基督，磐石出水啊嘛。耶穌基督亦都係將聖靈差落嚟哋賜俾我哋嘅。所以由跟住一直去嘅時候，你見到呢，好多都係喺度講緊係預表耶穌基督。到去到啟示錄呢，就根本成本啟示錄呢係講耶穌基督嘅榮耀，佢點樣翻嚟啊？如果你睇啟示錄19章，耶穌騎住白馬呢，佢就翻嚟啦，佢就要殺害所有嘅仇敵。所以成本聖經係有，你可以睇到有好多嘢係由創世記一直拉到啟示錄，係非常非常之奇妙嘅。所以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去讀聖經，你一定要讀，唔明就問牧師，一定要讀。好啦，真理係真實嘅，所以先叫做真理啦，係唔會因為時代而變遷或者改變嘅。好似你手上嘅聖經啊，舊約你知唔知？舊約我唔講啊，舊約嗰5卷書創出利民申邊個寫噶？
係啦，摩西寫，所以叫摩西五經，係大約3500年前寫嘅。新約咧成2000年前寫，但係我哋一樣可以應用喺現今嘅世代。我問下你啊，試問世界上有邊本書可以咁樣經歷咁多歷史幾千年，仲係屹立不倒啊？只有聖經可以，係因為聖經唔係普通嘅文字啊，弟兄姊妹，佢係神嘅話語，佢係耶穌基督嘅本身啊！耶穌基督本身就係真理，佢本身就係道，道就係神嘅話語。因為耶穌話過，佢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即係話耶穌基督係真理。記唔記得約翰福音第1章一開始啊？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這道太初與神同在。道係邊個？耶穌基督啊！因為第14節話俾你聽，道就成咗肉身，住喺我哋中間，滿有恩典同埋真理。嗱，我又講多啲啊。4福音書咧好奇妙嘅，喺呢個約翰福音咧，佢就係講神自己嘅神性，所以係冇家譜。佢一講咧就話太初就已經有耶穌基督，耶穌基督與神同在，即係三位一體嘅。我哋嘅聖父、聖子、聖靈係一齊嘅。道就係神啊，即係話耶穌基督就係神。呢個道太初已經與神同在，佢哋係同尊同榮同等嘅。道又成咗肉身，所以咧，其實約翰福音就係講到耶穌基督嘅神性，而路加福音講到耶穌基督嘅人性，所以你會睇到咧，佢有家譜嘅。你會睇到咧，係由亞當點樣落嚟嘅。好啦，聖靈用咗2種嘅形式，就將真理帶俾我哋，帶到人間。第一種，耶穌基督就係真理，咁聖靈做咗乜嘢帶耶穌基督嚟人間啊？佢叫瑪利亞感孕，係咪啊？瑪利亞係聖靈感孕嘅，佢將耶穌基督帶到嚟人間，將真理帶俾我哋。第二樣嘢就係聖靈係默示聖經嘅作者，將呢個新舊約聖經寫出嚟嘅，遺留喺我哋人間，等我哋認識神嘅話語。因為咧喺彼得前書嗰度咁樣講，佢話聖經都係神所默示嘅。其實聖經係聖靈默示人去寫嘅。摩西出世嘅時候都唔知道創世記發生咩事啦。點解佢會知啊？聖靈默示去寫。神嘅道係真理之光。我哋而家處於，記唔記得頭先同你講，撒旦嘅勢力係黑暗嘅，所以我哋而家身處一個黑暗彎曲叛逆嘅世代，到處都喺度欺騙，到處都係謊言。而家成日睇到噶啦，電話詐騙，啲人用埋 AI 嘅技術嚟呃人哋錢，通處都係呃人嘅廣告，又話美容整到你幾靚啊，邊啲幾有效啊，呢啲全部都係呃人。所以我哋日常生活已經見到，所以我哋知道呢個世界係好需要真光去光照。大家都識背啦，我哋基督徒係咪啊？你嘅話是我腳前嘅燈，是我路上的光。每個人都識背。但係我想問你，其實你有冇真係將神嘅話擺喺心裏面記住佢呢？成為你腳前嘅燈呢？即係你行到邊都有神嘅話語、真理之光照住你嘅喎。咁你有冇呢？嗱，你試下諗下、幻想一下，如果你去打仗，戰場係一片黑暗，你一啲光都冇，你點樣去打啊？而家我哋面對嘅係一個黑暗嘅勢力，係活生生嘅、有權勢嘅，係充滿罪惡嘅，係撒旦嘅國度。撒旦就係掌住黑暗嘅權勢，所以邊度有光呢？邊度黑暗就要驅走噶啦，係咪？你幾暗都好，你少少嘅燈光呢，就已經將黑暗驅走。所以呢度話俾佢聽，神嘅話語，只要你用神嘅話語，撒旦就要退去。呢個係保羅呢度吩咐我哋第一樣要佩戴真理嘅腰帶嘅原因之一。而其次呢，係我哋閱讀神話語嘅時候，就能夠清楚知道主耶穌啊，佢係點樣為我哋被釘十字架，並且佢嘅義點樣代替我哋嘅不義。明白基督嘅義，呢個呢，就係披上公義嘅胸甲啦。一陣我會同你講，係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亦都能夠領會佢救恩嘅偉大、犧牲嘅大愛。呢個就係戴上救恩嘅頭盔，又知道主託付我哋嘅大使命，將福音傳出去。呢個就係你要着上和平福音嘅鞋。乜嘢都係由神真理開始嘅，所以保羅話呢個真理嘅腰帶，你第一樣嘢要帶。你嘅信心有幾堅定，係取決於你所信靠嗰個係邊個，係咪？
當聖經話俾我聽，我哋嘅神係無所不在、無所不知、無所不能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完全嘅用信心去依靠佢。我哋可以用信心當作盾牌嚟到抵擋撒旦嘅攻擊，呢個亦係其中一個屬靈嘅武器。此外，神嘅道就係聖靈嘅寶劍。當你明白以上各樣種種屬靈裝備嘅重要，你就會知道，好似昔日羅馬嘅軍人，頭先我講用腰帶能夠穩固整套嘅軍裝一樣，今日我哋都需要熟讀神嘅話語，用真理嚟到穩固我哋成副嘅屬靈盔甲。呢個係真理作腰帶，係保羅叫我哋要佩戴嘅。以真理嘅帶子束腰，仲有一個意思，束住啊，係咩意思啊？你要讓神嘅話語去約束你，你幾唔願意做都好，如果係罪，你唔好去做。你好辛苦，可能嗰啲食煙嘅，我見過基督徒要戒煙，佢好辛苦；賭博嘅要戒賭，佢好辛苦。但係佢哋願意讓神嘅話語去約束，所以又係咁嘅意思。我哋對神嘅話語，你要熟讀，仲要信而信服，你要遵守神嘅話語，遵守佢嘅旨意。好啦，你而家明白咗真理係幾咁嘅緊要，幾咁重要呢？我希望弟兄姊妹，你真係要養成每一日讀經祈禱嘅習慣。如果唔係呢，你記唔記得主耶穌話：若離了我，你不能做什麼，你就會枯乾。如果你唔讀神嘅話語，佢係你靈裏面你個靈命嘅糧食，你唔食呢，你就會慢慢枯乾。撒旦就翹住個手望住你，睇住你枯乾，睇住你死。咁你仲點能為主爭戰呢？所以弟兄姊妹，神嘅話語真係好重要。好啦，第二樣嘢，保羅話你要披上公義嘅胸甲。喺羅馬士兵嘅軍裝當中，你睇都睇到啦。呢個胸甲係用嚟保護我哋嘅心臟同埋肺腑噶，係生死攸關嘅裝備。保羅叫我哋要用公義嚟當作胸甲披上。咁公義係指咩呢？你都睇到呢度嘅公義係指兩方面，係主耶穌基督嘅義同埋信徒所行嘅義。嗱，我哋睇下從基督而嚟嘅義啊。當我哋從一信主嗰一刻開始，我哋喺神面前嘅身份地位就改變啦。嗱，剛才咧Bethany 已經決志信主，你喺神嘅面前，你嘅身份就改變。原本我哋係個罪人，但係因着耶穌基督嘅救恩，我哋喺神面前呢就被稱為義人啦。我哋唔再有罪，我哋仲可以成為神嘅兒女。因為聖經話俾我聽，呢個係天父嘅心意。聖經話神使那無罪，即係我哋嘅耶穌基督，替我哋成為有罪，因為喺十字架為我哋還罪債，佢自己成為罪人，使到我哋喺神裏面、天父裏面係成為神嘅義啊！即係神唔再睇我哋係罪人，呢個就係以義嚟到代替不義。耶穌基督同我哋交換，代替佢，耶穌基督代替我哋承擔罪嘅刑罰，罪嘅工價就係死。佢為我哋死，為我哋成為罪人，為我哋受神嘅審判。弟兄姊妹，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當午正嘅時候，天地黑暗，直到3點鐘，天地黑暗。耶穌基督佢大喊：我嘅神，我嘅神，你為什麼要離棄我？我哋嘅主，佢哋係自有永有嘅，從來都係相親相愛，但為咗我哋，佢喺十字架上面成為咗罪人，佢要同聖潔嘅天父分開。呢個對主耶穌基督嘅痛苦，仲痛過佢嘅肉體釘喺十字架。呢個就係義代替不義。耶穌基督甘願同我哋交換，佢寧願做罪人俾神去審判。天地黑暗，因為天父正在去審判全人類嘅罪喺晒耶穌身上，所以耶穌佢痛哭，佢大聲咁樣喊：我嘅神，我嘅神，你為什麼要離棄我？佢唔係話我嘅父，我嘅父，因為佢再唔用神子嘅身份，佢係用人子嘅身份。佢話我嘅神，因為耶穌基督十字架喺嗰一刻，佢成為咗罪人，係因為你同我。但係當我哋信咗主之後，交換咗啦，使到我哋因為耶穌基督嘅代贖同埋寶血潔淨，以致到我哋嘅罪得到赦免，我哋就同神和好，我哋就得着新嘅生命，天父就稱我哋為義啦。
咁點解要披上呢個公義嘅胸甲呢？係因為抵擋撒旦嘅控訴。你知唔知撒旦成日控訴我哋㗎？因為喺啟示錄話，晝夜在我哋神面前控告我哋嘅弟兄嘅控告者，呢個就係撒旦。佢控訴我哋咩？控訴我哋過去嘅失敗，我哋嘅軟弱無能，控訴我哋犯過嘅罪。點解要控訴我哋啊？等我哋心灰意冷，等我哋灰心喪志，等我哋覺得好羞愧，唔敢翻去主耶穌基督嗰度，等到我哋好自責，咁你就跌倒啦。撒旦會同你講嗱，我哋雖然信咗主，弟兄姊妹，但我哋都會唔覺意犯罪，我哋都會，因為我哋仲係喺犯罪嘅肉身裏面，將來有榮耀嘅身體就唔會啦。當我哋犯罪嘅時候咧，撒旦就會喺度有把聲咁，你睇你啊，衰成咁，仲好唔好意思做基督徒啊？仲話去翻天父嗰度，天父都唔愛你啦，你衰成咁啊！所以撒旦喺度控訴，佢要我哋跌倒啊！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喺神面前已經係義人，正如保羅佢講得好啱，佢話誰能控告神揀選嘅人啊？有神稱我哋為義，邊個可以定我哋嘅罪啊？有耶穌基督死咗，而且復活咗，現今喺神嘅右邊都為我哋祈求啊！所以我哋要披戴基督嘅義，你永遠要記得，冇一個罪神係赦免唔到嘅。好啦，有乜嘢係基督徒所行嘅義呢？一個行公義嘅人，我哋知道係唔容易被打敗嘅。做人有正義，行事光明正大，凡事對得住神，對得住你嘅良心，你就唔驚人哋毀謗，你就能夠站立得穩。聖經叫我哋要存着無愧嘅良心，叫你哋喺何事上被毀謗，就喺任何事上，叫嗰個無賴你嘅基督徒裏面有好行為嘅人，佢都會覺得羞愧。咁點樣行公義呢？就係我哋要用神嘅道嚟作為我哋做人處事嘅原則。你一定要遠離惡事，拒絕罪惡同埋虛假。你唔好狼狽為奸，你做人要誠實正直，唔好妥協。呢個對撒旦嚟講係好有力嘅反擊。嗱，大家留意，其實胸甲呢冇喺後面保護噶，佢保護你前面嘅咋。係咩意思啊？神要我哋做逃兵。你逃走咩？撒旦就攻你，射你喺後面。撒旦要我哋神係要我哋勇敢作戰，我哋唔可以做逃兵嘅。弟兄姊妹，你千祈唔好諗住，唔好預我。其實你已經係撒旦手下敗將。好啦，我哋時間關係要講快啲。咁我哋就保羅話要穿上咧呢一個和平福音嘅鞋，即係保羅話咧，佢話你要將和平福音預備好，當好似鞋咁穿上去。和平福音呢，意思係指耶穌基督嘅救恩，因着耶穌基督嘅救恩，叫人同神和好，亦都叫人同人和好，所以呢個就叫做和平嘅福音。因為聖經話，所以我哋既然因信稱義，就藉住我哋主耶穌基督呢，可以同神和好。我哋原本係個罪人，係可怒之子。但係因住主耶穌基督嘅代贖，我哋嘅罪得到赦免嘛，咁我哋同天父嘅關係就可以修補啦。咁我哋同神就和好。我哋因着同神和好，都會對人好嘅，因為我哋會用神嘅愛去愛人。我哋會因着神赦免我哋嘅罪，我哋亦都去原諒寬恕別人。因為神話過㗎，你唔原諒人，天父都唔會原諒你。呢個就係福音所帶嚟嘅和平啦。保羅話你要將和平福音當作鞋咁樣穿上啊嘛，周圍去啦，就係代表你喺屬靈爭戰上面呢，要隨時準備好同人哋傳福音。嗱，每一個基督徒都應該你要傳福音，你唔好話哎呀我冇呢個恩賜，呢個唔係恩賜，你最少啊。你都要講出呢一個見證，點解你信耶穌？你諗下拉撒路復活，佢坐喺度就生勾勾坐喺度就，聖經話全部人都信主，睇到佢復活。你見證主嘅時候，你就係傳福音。所以聖經就話，只要你哋尊基督為聖，以佢為主，成日要做好準備去回答嗰啲問你哋點解懷有盼望嘅人。但係你哋要用溫柔敬畏嘅心去回答，對神你要敬畏，對人你要溫柔，咁樣去傳福音。只要有人信主得救呢，我哋就喺撒旦手上面搶靈魂啦。記唔記得我頭先同你講，原本你未信主之前，你屬於佢噶嘛，佢可以轄制你噶嘛。如果我哋傳福音令到人哋信主呢，我哋就喺撒旦手上面搶靈魂。弟兄姊妹，
我唔知喺你人生裏面呢，你究竟傳過幾多福音？我唔知你帶領過幾多人信主。我哋都唔好忘記啊！呢一個係耶穌基督俾我哋嘅大使命，所以你們要去，你要奉主嘅名呢，我哋使萬民作神嘅門徒，呢個係大使命，每一個都要做嘅。所以你要去爭戰嘅時候，你要着上呢一個和平福音嘅鞋，去到邊你都要傳福音。跟住就話信心嘅盾牌啦。保羅教我哋，你攞起信心嘅盾牌，你就可以撲滅那惡者所有嘅火箭。嗱，羅馬士兵用嘅盾牌其實咧係好高下嘅，係長方形，大概有1米高，可以遮住全身嘅。咁當時咧，原來敵軍嗰啲火箭咧又好衰嘅，個箭頭咧就加咗火藥，而且燃點着嘅。咁到佢射出去嗰陣時咧，因為接觸到空氣啊，咁啊變咗越近你嘅時候，嗰啲火咧就燒得越旺啦。所以咧唔單止燒死你，連你側邊嘅人都會波及。呢個殺傷力好強。同樣嘅，撒旦亦都用屬靈嘅火箭嚟攻擊我哋。點樣呢？信心3大敵人，有3樣嘢，如果你做咗呢，你嘅信心就動搖、疑惑、恐懼同埋憂慮。呢個係信心3大嘅敵人。換句話講，撒旦可以用呢3方面嚟攻擊我哋，好似火箭一樣。佢要你喺生命中徹底要打敗你。你要知道啊，當我哋對神嘅愛懷疑，對神嘅能力去懷疑，對神嘅應許去懷疑，又或者對呢個環境、疾病、身邊嘅壓力，你又覺得好驚、恐懼，或者你對未來嘅事你好焦慮不安嘅時候呢，你嘅信心就已經動搖咗啦。呢個時候你就要攞起信心嘅盾牌嚟到擋住從4方8面嚟嘅火箭。你要保護自己，唔好俾呢一個咁撒旦嚟到去擊敗你。信心係咩呢？信心就係對神全然嘅倚靠。你嘅信心大細同你對神認識嘅深淺係分唔開嘅。當你認識主嘅愛，知道佢為你寫十字架嘅時候，你就唔會對神嘅愛有懷疑噶啦。你唔會疑惑，你唔會好似夏娃咁疑惑神根本就唔係愛佢。我唔知你有冇經歷，好多時呢，當你寂寞孤單嘅時候，好似有把聲就話神而家都唔愛你嘅。如果唔係點會有得你啊？面對咁多苦難啊！你信神都係求平安啫嘛，神有冇理過你啊？你以為真係咁愛你啊？所以你一對神嘅愛有疑惑，撒旦就打敗你。你一定要深信神係真係愛你，因為已經證明咗出嚟，歷史已經話俾我哋聽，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喺十字架，所以神係會保護你同埋看顧你嘅。當你知道佢係一個全能嘅神嘅時候，喺佢裏面啊，聖經話根本冇難成嘅事嘅。你就更加懂得點樣全然去交託。當你懂得全然嘅交託，你心裏面就有平安噶啦，你就唔會焦慮嘅。仲有，我頭先嗰堂同你講過，神有一個永恆嘅心願係以馬內利，神係願意與人同在嘅。喺伊甸園啦，摩西時候嘅帳幕啦，個會幕啦，都係代表神要與人同在。到啟示錄嘅時候咧，神嘅帳幕在人間啊。佢嘅新天真地呢，我哋全部同神喺埋一齊，所以呢個係神永恆嘅心願。當你知道神係常常與你同在嘅時候，你唔會再恐懼戰驚啊，弟兄姊妹，因為你知道有神同你同在，咁喺佢裏面嘅能力，佢嘅平安，佢嘅喜樂，一定會隨之而嚟嘅。你要鞏固你嘅信心，你要相信呢樣嘢。當你知道係神掌管明天嘅時候，你就唔會為明天憂慮，係咪？主耶穌成日叫我哋唔好為明天憂慮，佢話你睇天空嘅飛鳥，也不種也不收，神都養活佢，唔通唔養活你咩？又叫我哋唔使話吃什麼着什麼去憂慮，佢話你睇所羅門，佢所穿着都唔夠呢個野地嘅花咁靚咁真，都唔夠佢咁美麗啦。唔通神唔會看顧你咩？花今日喺度，聽日就謝，神都俾佢咁美麗嘅衣裳，唔通神唔俾你咩？唔通佢要你赤身露體咩？所以弟兄姊妹，當你知道呢一切嘅時候，你就可以打敗撒旦。但係我哋必須要好好去認識神，你仲要去經歷佢。我話俾你聽，神真係
真係可以經得起我哋去經歷佢㗎。神唔會話聖經話嗰樣嘢你經歷原來唔係嘅，神係經得起考驗。你點樣去經歷佢，就係你睇到聖經所講嘅神，佢點樣嘅大能，佢點樣嘅安慰，佢點樣嘅與你同在。你要記住，神係我哋隨時嘅幫助，呢個就係信心嘅源頭。所以記住信心三大敵人：疑惑、恐懼、憂慮。我哋唔好啊，弟兄姊妹，有個全能嘅神喺度看顧我哋，係撒旦嚇你嘅啫。好啦，跟住保羅又話我哋要戴上救恩嘅頭盔，頭盔係保護頭部啊。呢度意思下，我哋嘅心思意念，你要常常回到耶穌基督十字架嘅救恩裏面。我哋要知道呢場仗其實仲未打，我哋已經贏咗噶啦。因為耶穌基督早喺十字架上面戰勝咗撒旦。頭先咪同你睇咗經文嘅，咁點樣戰勝撒旦？仲有經文嘅。佢話神嘅兒子顯現出嚟呢，就係要除滅魔鬼嘅作為。好啦，你就諗點樣除滅啊？魔鬼有咩作為呢？魔鬼嘅作為就要引誘人犯罪，罪嘅工價就係死。所以魔鬼嘅作為就係叫人因為犯罪而滅亡。但係正如我開始嘅時候所講，主已經喺十字架上面用寶血塗抹咗我哋嘅罪狀，還清咗我哋嘅罪債。呢個就係聖經所講，主耶穌喺十字架，佢話藉着死可以消滅那掌死權嘅魔鬼。嗱，你唔好以為人嘅生死係魔鬼決定，係神決定。但係點解話佢掌握死權？佢就係整你犯罪，等你死亡，所以佢就掌握住呢個黑暗死亡嘅權柄。但係耶穌基督嘅十字架藉住死呢，已經係消滅咗，並且要釋放嗰啲因為怕死而終身作奴僕嘅人。我要解俾你聽，撒旦透過罪同埋死亡嚟轄制人類，將人類困喺死亡同埋恐懼嘅牢籠裏面，好似有一個籠咁樣困住你。呢個籠就係你嘅，就係人佢好驚嘅死亡，就係人好驚嘅呢個犯罪嘅黑暗。但係耶穌藉住死而復活啊嘛，咁佢即係戰勝咗死亡同埋罪惡嘅權勢啦。佢就打破咗呢一個籠啊，打破咗呢一個恐懼嘅籠啊，然後叫人因為信佢就得到永生，得到自由。呢個先至係真理。你唔好信撒旦。只要我哋成日思念主耶穌嘅十字架，佢所作嘅救恩，保護住我哋嘅思維，你就會去睇到神嘅愛，睇到神已經為你所做。咁就能夠令你奮勇作戰，因為我哋清楚知道喺基督裏面已經得勝有餘，呢個係保羅講，所以其實未打已經贏噶啦。好啦，然後聖經呢又話拿起聖靈嘅寶劍就係神嘅道啊，神嘅道啦，你見到呢個軍裝裏面好重要，真理嘅腰帶又係神嘅話語，神嘅道呢度又係神嘅話語，佢係一個寶劍，係用嚟殺敵噶。神嘅軍裝只有呢一件，又可攻又可守，但係就必須要點啊？要喺聖靈裏面運用神嘅話先至有能力嘅。換言之咧，神嘅道必須喺聖靈嘅手上面先至係寶劍。所以信咗主嘅人，神嘅話語先係你嘅力量，因為你裏面有聖靈。未信主嘅人，你背晒聖經你都冇用，佢人生都係軟弱嘅。所以熟讀神嘅話語唔代表乜嘢嘅，文士同法利賽人夠熟啦，滾瓜爛熟添啦。但耶穌話佢哋係屬於魔鬼嘅。最大關鍵喺邊度？在於你係咪願意聖靈用神嘅話語去引導你，去潔淨你，使你能夠每一日咁樣成聖，更加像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如果平日你熟讀神嘅話語嘅時候，到你面對撒旦攻擊同埋引誘嘅時候，聖靈就會令你想起神嘅話嚟，而去抵擋誘惑。嗱，我唔知你哋熟讀神話語嘅人有冇咁嘅經歷，我有好多。當你要面對一啲嘅試探，面對一啲嘅情形嘅時候，唔知點解你讀過嘅聖經，聖靈就會叫你喺腦裏面諗出嚟噶啦，佢會出嚟噶。你熟讀啦，佢真係會出嚟噶，就可以抵擋噶啦。同埋咧，寶劍唔單止擋，仲可以攻佢嘅。聖經好清楚話俾佢聽，當主耶穌係魔鬼嘅試探嘅時候，佢用乜嘢嚟抵擋撒旦噶？係啦，就係神嘅話語啊！佢成日
佢成日都係講經上記着說，經上記着說。於是咧呢度經文話咧，馬太福音話，當撒旦試探完耶穌唔成功啊，佢反而俾耶穌叫佢要走開啊。於是魔鬼咧就離開咗耶穌。所以你睇到咧，神嘅話語可以攻嘅，唯獨呢樣嘢你可以攻擊撒旦，佢都要走嘅。嗱，不如而家我又同你重溫下耶穌喺撒旦嘅試探裏面用嘅話語去抵擋佢啊。雖然大家都可能好熟，但可能有啲真理咧，你係忽略咗嘅。嗱，我又問咗你先，邊個帶耶穌去曠野嗰度受魔鬼試探？聖靈帶耶穌去魔鬼嗰度受咗試探。耶穌去呢個曠野受試探之前，係做咗咩事啊？我冇嘢食嗰個係試探當中啦，係耶穌做咗件乜嘢事之後咧，聖靈帶佢去曠野啊？係施洗約翰同佢施洗係咪啊？施洗嘅時候有咩事發生呢？又有聲音從天上咁樣講啊，你是我的愛子，我喜悅你，係天父講。但係當撒旦試探耶穌嘅時候，你有冇留意啊？佢一開口就話，你若是神的兒子，佢嘅意思係咩？如果天父話你真係佢嘅仔，佢咁錫你，咁喜悅你，如果係真嘅，咁你又點會餓咗40日都唔為你預備食物嘅？啲咩阿爸嚟噶？你不如自己去證明你係神嘅仔，你自己叫石頭變成食物，咁咪得咯？天父講咗都唔係嘅。但耶穌點答？佢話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更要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意思係佢順服耶穌基督，絕對順服神嘅話語，神嘅旨意。如果我哋順服神嘅話，比起食物更加重要嘅，弟兄姊妹。耶穌願意完全順服天父嘅安排，佢聽從神嘅旨意，所以耶穌用呢一句去擋佢。好啦。咁跟住咧，撒旦又叫耶穌由聖殿上面跳落嚟。佢話聖經唔係話嘅，神會差派佢使者托住你隻腳噶嘛，等你隻腳都唔好碰喺石頭上面，你跳啦。但係耶穌話唔可以試探主你嘅神，意思係我哋嘅主耶穌唔需要 test 撒神，試下佢嘅天父係咪真係派天使嚟托住佢，免得佢受傷，嚟證明天父嘅愛。咁樣做係試探神，即係好似我哋咁，你唔可以話我係基督徒，有車嚟我咪照行出去咯，撞我唔死嘅。你講啊，你知耶穌啦，佢係人嘅時候就有地心吸力噶嘛，咁你跳落嚟啊，梗係會死啦。你咪真係試探天父，所以咧耶穌基督就用咗句唔可以試探主你嘅神，咁又擋咗佢啦。咁最後咧。話呢個殺手鐧啊！呢個撒旦之後咧，又叫耶穌跪拜佢，叫佢睇到世上嘅榮華。你拜我啦，你拜我，我就將一切俾你。佢其實仲有一句啊，佢話呢啲原本係俾我嘅，呢個大話嚟噶。原本世上嘅一切係俾人類嘅，係人去掌權嘅。不過佢叫人犯咗罪，你夾硬去搶咗人類嗰個權柄啫嘛。但係耶穌話撒旦走開，嗱佢攻佢啦，你走開。經常記住，當拜主你嘅神，單要侍奉他。於是魔鬼就離開咗耶穌，因為佢唔可以得勝嘛，就有天使嚟服侍我哋主。耶穌嘅意思係咩？佢嘅意思其實話，我寧願失去世界一切嘅榮華，我都只要拜獨一嘅真神，我單單侍奉佢。你呢，弟兄姊妹？你會唔會寧願失去世上嘅榮華，你都係單單去信靠同埋跪拜獨一嘅真神啊？有冇試過有啲唔係好啱嘅途徑而得到利益呢？主耶穌呢一句犀利，佢話我單要侍奉佢，我淨係拜獨一嘅真神。耶穌叫撒旦走開，佢唔走唔得。因為咁多嘅引誘都唔得。嗱，當然啦，我仲可以講落去嘅，即係呢啲引誘咧，又包括咩咧？又包括呢個情慾上嘅罪啊，呢個今生嘅驕傲啊，眼目嘅罪啊，呢個約翰一書講嘅，佢試探亞當夏娃都係咁嘅，所以試探耶穌又係咁，但係我冇時間，我就唔講啦。
咁耶穌所引用嘅經文，你知唔知都係出於邊度㗎？好似聽到啲申命記啊，全部都係出於申命記嘅，都係神嘅話語嚟嘅。但係聖靈就喺度運用，就成為寶劍。因為耶穌受洗嘅時候，聖靈如鴿子，像鴿子般降臨喺佢身上，聖靈帶佢去曠野。所以當呢啲話語聖靈運用嘅時候，就成為寶劍。嗱，除咗穿戴全副軍裝，禱告都好重要喎。因為保羅話呢，佢話藉住各樣嘅禱告同埋祈求，隨時啊喺聖靈裏面祈禱，並且要喺呢個事上恆久警醒，為眾聖徒所求。如果你靠住聖靈俾你隨時嘅感動而多方面去警醒向神禱告呢，神就會成為你嘅力量，你就可以勝過撒旦。我聽過一個牧師講道，佢話呢，喺一本書叫做《咆哮的獅子》，有冇人睇過啊？咆哮的獅子，嗱，呢一本書呢，就提到一位宣教士嘅真實經歷，所以佢就寫書。呢個宣教士呢，兩夫婦呢，去咗邊呢？去咗印尼嘅加里曼丹嗰度宣教。佢發現呢，佢一去到嘅時候，佢發現當地有好多好黑暗邪惡嘅勢力。佢又知道咧，某啲節日咧，當地嘅人就會抬住嗰啲被邪靈附身嘅巫師啊，喺街上面遊行嘅。咁佢啱啱到埗，好有好奇心啊！呢個宣教士，佢就想影啲相嚟做記錄啦。但係佢冇先好好禱告預備，佢就直接上街啦。因為嗰日就係節日啦。咁當一群巫師經過嘅時候咧，佢就舉起相機影相啦。點不知其中有一個巫師咧，目露凶光咁樣掘住佢，然後佢竟然攞佢手上嗰把劍啊，嗰啲巫師攞住嗰啲桃木劍，佢攞住佢嗰一邊咧，就要衝前去咧，就要刺落佢嘅喉嚨啊！喺嗰一刻咧，呢個宣教士咧，佢覺得俾邪惡嘅勢力壓住咗，佢喐唔到啊！但係佢見住個劍就要刺落嚟啦，就喺嗰陣時，佢雙腳一軟，佢就跌咗落地。就避開咗呢個劍，冇刺中佢啦。咁佢驚魂未定，趁住咁多人就跑翻屋企。但係佢翻到屋企，佢感覺仲係有一股濃厚嘅黑暗籠罩住佢，足足維持咗2個鐘。喺呢2個鐘裏面呢，佢無法開口禱告，佢心裏面好驚好驚。直到嗰段時間過去，佢就終於向神認罪，承認自己係冇一個準備嘅心而去面對屬靈嘅爭戰。佢求神重新俾佢力量，神亦都係重新加力俾佢。後來佢先知道，原來喺呢2個鐘頭裏面呢，係分別有2位弟兄，一位喺加拿大，一位係美國。佢哋同時喺呢2個鐘頭呢，係感受到呢個宣教士正面對極大嘅屬靈爭戰。於是呢，佢就迫切嘅為佢禱告，神垂聽佢嘅禱告，使到呢一位宣教士喺黑暗裏面重新得力，能夠再次面對眼前嘅邪惡勢力。其實我自己呢，我冇寫低，因為我驚時間有限，唔知你想唔想聽？其實咁我快脆講啦。有一次呢，我返香港，咁啊見我一個朋友，佢帶我去一個好似郊外嘅一個餐廳，好靚嘅。咁我哋就坐低啦。坐低嘅時候呢，我見到佢有條珠鏈喺個手，一粒粒黑色嗰啲珠呢。跟住我就問佢啦，我點解你會戴條手嘅珠鏈嘅？跟住佢就話：哇，呢條珠鏈好勁㗎，開個光㗎啊！我叫朋友託朋友求返嚟好多錢買㗎。我話點解你要戴呢個珠鏈啊？佢話我晚晚俾鬼搞，好辛苦啊！戴咗佢就冇事啦。嗱，呢啲就大鬼制止住細鬼啦。好啦，跟住我不以為意啊，我就去廁所。一去完廁所出嚟，弟兄姊妹，全部嘢唔同晒。我淨係見到一條荒山野嶺嘅小路，跟住我好驚，我跟住呢條小路行，我行條小路帶住我行，我真係嘅。我見到一間有50-60年代嘅餐廳，我入到去一個人都冇，嗰啲台凳呢，全部都係50-60年代木嗰隻台凳嚟嘅，一個人都冇。我好驚。突然之間有個人話：小姐，你冇事啊嘛？
醒咗，睇返係我朋友喺度，佢大概坐我都冇我同牧師咁遠，好多人望，好多人望住我，咁我好驚坐低，跟住我朋友話：你做咩？我話：你睇到我做咩？佢話：我睇到你好驚，行入嚟自己企喺度咯。咁我冇同佢講任何嘢，因為我唔想嚇到佢，佢已經嚇死噶啦，即係已經成日俾邪靈搞，所以我冇講任何嘢。但係咧，佢條鏈係有嘢嘅，不過係神保守住我，所以我冇事。所以我真係經歷過，所以我明白呢個宣教士所經歷。咁講到禱告嘅力量，當我準備呢個講章嘅時候，就令我諗起20年前一段嘅經歷。當時我收到屋企人嘅電話，話我阿媽只係剩低3日命，叫我即刻要返去。於是我第2日就飛。我一到步就趕去醫院，嗰時已經係夜晚啦。我仲記得呢，因為當時係沙士嘅疫情啱啱過去，所以醫院裏面呢好嚴格，佢只可以我哋留低一個家屬嚟啲陪住病人，仲要係女性，因為我媽係女性。所以呢，我就帶住好疲倦嘅身軀，我留喺醫院陪我媽媽。我媽媽當時已經昏迷。弟兄姊妹，我當時覺得又餓又凍，醫院嘅餐廳已經閂咗門，我又好驚，我又好傷心，又好孤單。我唔知點樣去面對眼前嘅重重困難，因為我媽生前係個靈媒，佢死咗之後一定會請和尚嚟打齋，佢已經留低咗錢，仲要去面對好多迷信嘅佛教儀式。當時我全家呢有5兄弟姊妹，得我一個基督徒，所以我真係覺得好軟弱，我真係好害怕，我真係完全嘅孤軍作戰，我真係唔知道點樣去形容我當時嘅心情。其實當我寫呢篇講章嘅時候，我嘅眼淚都流落嚟，因為我先諗起當年嘅事情。但係後來好突然唔係，我之前仲不斷嘅問神，我話神啊，點解我會落得如此嘅地步？後來我突然就感覺到呢，有一股暖流，佢真係直湧我嘅心裏面，好暖㗎，好溫暖，好舒服。我唔知點解我唔再攰，好似充咗電一樣，我又唔覺得肚餓咯。咁個暖流嘅溫暖呢，令到我又唔覺得凍，又俾我好似無形嘅力量，令到我好有信心去面對眼前嘅困難。哇！我當時弟兄姊妹真係好有平安喜樂，係好突然噶。於是我打電話俾我老公，我話俾佢聽，哎呀，老公頭先點啊，話俾佢聽。然後老公話俾我聽，係因為啱啱整個教會都為緊我同埋我阿媽嘅事禱告，我先知道呢個暖流出現嘅原因係因為禱告。所以禱告真係好重要嘅，弟兄姊妹，因為神係聽禱告。嗱，原來唔單止神聽我哋禱告，連主耶穌喺天上坐喺神嘅右邊都成日為我哋祈求嘅，天父會垂聽嘅。喺頭先我同你講過嘅經文裏面好清楚嘅講到，佢話啊嘛，邊個能夠定我罪啊？有基督耶穌死咗復活咗，而家喺神嘅右邊為我哋祈求。仲有希伯來書啊，佢話因此嗰啲靠住佢去到神面前嘅人，耶穌基督都能夠拯救到底，因為佢係長遠活着為佢哋代求。所以你唔知啊，耶穌基督日日為我哋喺天父面前為我哋代求。當耶穌預言啊，彼得3次不認主嘅時候，主好清楚嘅講到，佢已經為彼得祈求，使到彼得不至於失去信心。好明顯，撒旦係要打擊彼得嘅信心，但係耶穌叫佢唔使驚，耶穌已經為佢禱告。所以耶穌話你回頭後要鞏固弟兄。耶穌係知道彼得會回頭嘅，而最終我哋知道彼得真係重拾信心。佢復活當耶穌基督復活升天之後呢，彼得係仍然繼續四處去傳福音嘅。嗱，仲有一樣嘢，唔知大家知唔知嘅？每次撒旦攻擊我哋呢，係要問過神先嘅。有神嘅批准佢先可以嘅，因為咧喺頭先講話西門西門，撒旦要西你哋嘅時候，原來英文就話俾我哋聽，但係中文冇翻譯到。英文話 Simon Simon Satan has asked to sift all of you as wheat。撒旦要問過神，你記唔記得有冇睇約伯記啊？嗱，你要勤讀聖經嘅。
撒旦都要問過神噶。神話你唔可以傷害佢，你可以攞走佢嘅嘢。咁所以我哋睇到咧，我哋唔使驚，神係會保守我哋。佢明知道撒旦一定要問過佢，所以喺我身上無論發生咩事，我都知道。我話神係你容許先可以發生，既然你容許，我就會順服，因為我知道你會俾我能力去勝過。可能你就會問啦，咁點解神會容許撒旦攻擊我哋啫？嗱，其實呢係因為神要試煉我哋。藉住撒旦嘅攻擊去試煉我哋，叫我哋嘅信心咁樣先可以成長，咁樣我哋先懂得點樣去倚靠神嘅。因為保羅咁講噶，佢話不但這樣，我哋更以患難為榮。因為你知道經過患難之後，你就會生忍耐啦，忍耐又會令你產生毅力，毅力就會產生永生嘅盼望。嗱，和合本呢就患難生忍耐，忍耐生老練啊！老練即係話你嘅靈命會成熟啦，你嘅性格會成熟啦。你睇到係一級一級嚟嘅，所以我哋屬靈生命係需要咁樣成長，冇得走捷徑。弟兄姊妹，我哋最後呢，我而家最後呢一句呢，就係我哋要忠心為主去打呢個美好嘅仗。我哋唔使驚仇敵，因為聖經有一個應許，你都睇到，佢話。孩子們，你們是屬於神的，那在你們裏面的，比那在世上的更大。好啦，我問你，喺我哋裏面嘅係邊個？係神。喺呢個世上嘅係邊個？魔鬼。聖經講得好清楚，喺我哋裏面嘅神比起世上嘅魔鬼更大。咁既然啊，我哋嘅神係咁全能，佢比魔鬼大，你又何需要懼怕呢？嗱，好，我哋就結束喺呢度。